咁今次呢，就教大家一個方法，係點樣去識別你嘅另一半或者你最親近嘅人係唔係講大話。哎呀，通常呢，即係一個人講大話嘅時候呢，即係好多時都會注重說話噶啦。係咁但係有一啲嘅身體語言或者身體嘅微動作呢，佢有機會係忽視嘅。係咁只要呢，你注意呢啲嘅微動作，就會有機會察覺到佢係唔係講大話啦。係咁咧就今日教大家3個方法。係點啊？第一呢，就係佢說話嗰個嘅語言啦，同埋佢個動作不一致。即係打個比喻，你問我尋晚有冇偷食宵夜啊？咁我話冇，我話冇咧，但係個頭係微微揼一揼嘅，即係 say yes 嘅個頭係，但係個口係話冇嘅。咁啊，第二個咧就係佢會好多一啲嘅唔自然嘅小動作嚟到去遮掩自己嗰個嘅不安。即係例如可能摸下手指啊，捽下手指啊，摸下頸啊，摸下面啊，摸下嘴啊，一啲好唔自然嘅一啲嘅小動作，平時唔會做嘅。第三咧就係當一個人講大話嘅時候咧，或者佢緊張嘅時候咧，佢面部嘅微絲血管會擴張，尤其是佢鼻哥入邊嘅微絲血管。當鼻哥入邊嘅微絲血管擴張嘅時候咧，個鼻哥會覺得痕，會有少少痕嘅感覺，所以佢就會捽一捽個鼻，或者掂一掂個鼻，唔係下意識地咁樣掂一掂個鼻。咁所以將呢啲唔同嘅元素加埋一齊嘅時候，越多就代表佢有機會係講緊大話啦。咁除咗唔單止睇即係表情之外，仲要留意佢嘅說話啦。係啦。咁呢個可能我下一次會有機會再講啦。係啦。從說話方面又點樣係可以測試到佢係講大話咧咁？